大家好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輕心撈啦。係啊，睇下幾靚。咁我又喺出邊買翻嚟啦。喺出邊買翻嚟。咁咁啱呢就買咗幾張啦。哇！佢一齊啊，睇下幾好。咁我又買咗好多張啦。買咗4-5張嘅。咁都 OK 啊，跟住我就買咗呢個，有幾靚。雖然呢就呢張未拍過，咁大家可以都鍾意啊，咁樣啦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我特登喺出邊買返嚟嘅，咁跟住拍喺 YouTube，大家希望我做呢條片啊嘛。哇，睇下幾好。以後我會拍喺 YouTube 嗰度嘅，咁到時大家就會知道啦。好啦，睇完一邊咯喎，咁第二邊咯喎。睇下點嘅？幾好，呢個就唔錯，呢個啱嘅。咁我特登買返嚟呢，跟住分享下啊嘛。哇！呢張就唔錯喎，呢張幾好喎。睇下，嗱，佢手揸有杯嘢飲啊，咁叫麥當勞啦，係咯。哇！幾好，唔靚呢色。呢幅就唔同啦，呢幅係靚嘅，不過佢都幾好嘅。哇！係咪好好呢？多啲俾阿衰人一齊睇下。咁係啦，都幾靚嘅，睇多一陣啦。我特登喺出面買返嚟嘅，咁希望大家支持我啦，仲有多啲訂閱啦。好，睇完㗎啦，不過仲有未結完，仲有3幅。其實係一模一樣㗎，佢哋兩個，因為呢個佢唔同嘅，呢個係有心心啊嘛。佢件衫一模一樣，不過佢同佢嗰條褲都差唔多嘅，係啊，真係一模一樣。咁所以買咗返嚟。係啊，今次都幾好嘅。有時都 OK 嘅，睇下到時點啦。因為到時我都會帶出去。係啦，就咁啦。不過未走得住嘅喎，仲有嘅喎。咁我就買一塊鏡啦。哇，好好咧。佢叫做 Anselo 盧瀚霆啊。咁我就照舊喺出邊買啦，買返嚟就係免費嘅，係唔使錢嘅。咁呢啲咧就要錢啦，呢啲就要錢嘅。咁其他咧全部一個係免費嘅啫。哇！咁裏邊咧就可以打開，不過我唔打開啦。咁有興趣就訂閱我啦，鍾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哋好快就見面㗎啦。係咧，咁我就買咗，呢個係免費嘅，係唔使錢嘅。咁一個咧全部都要錢嘅啫。我就好去啦。咁我就好去。係啦，我搭好去先同大家係分享啦。因為都好耐冇上次一條片呢係應該好耐㗎啦。
響前面係今次嘅啫，因為佢仲未有貨住，咁所以就有好多，因為嗰啲全部賣過晒㗎啦，已經拍過晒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呢個係今年係新嘅，上年已經拍過晒 YouTube 嗰度，佢急日日大家有得睇嘅，係啦，咁樣咧，咁樣係就幾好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喺出邊買啦。不過喺出邊嗰個上鋪去買嘅，係啦。咁有興趣就中意啲薯片記得訂閱我啦。我哋好快又見面㗎啦，好快就嚟緊會直播俾大家係分享嘅，係啦。應該幾日後啦，10月睇下，唔係11月到時就通知大家啦，因為都未咁快。11月到啦，應該真係27或者26咁樣啦。如果係唔係最尾嗰日嘅話，咁可能應該係19號啊，就係20號啊，13、14咁樣啦。係咧。咁如果中意啲薯片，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再見。片頭咧，我會擺YouTube喺樓上嘅，咁大家支持我咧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